仲着緊鞋。好啦，咁啱啱咧就meet up 咗 Stephanie， 咁我哋而家就去灣仔嘅 cupping room，right？Oh my god, looks so good！ 我見到喺Instagram 佢仲着緊鞋，我唔好影佢着鞋啦。咁係啦，我哋而家就去啦。成日走落嚟搭車咁樣。好啦，我哋而家到咗灣仔，跟住我哋就揾緊嘅 cupping room， 我唔知喺邊條街，喺邊條街喎？花草，yes， 山係咪山頭啊？山我唔知咩？去揾山去珠海。唔係山，因為個地方叫站頭，唔係船街咯。呢度係船街，嗰度寫住 Next one and next one。Really？ 我估係。OK， 好啦，會唔會係嗰邊啊？後邊啊？應該係前邊。哦 ，OK， 咁應該係嗰邊啦。但係你問嘅一個老師我唔識去啊！而家佢同我玩緊遊戲啊嚇。Let's reset. Go. I don't know. Johnston Road 呢度係睇下先，係咪嗰邊咧？即係我哋而家揾緊路，係啊，錄緊。點解？好似嗰啲即係唔係 YouTube 嗰啲啦。而家錄緊㗎啦。我哋而家揾緊路啦。OK， 呢個係大王四街，再前，其實係去到金鐘咯。係咪㗎？應該啱啩，我唔知啊，應該差唔多㗎啦。我哋頭先其實就係我哋攞車嗰度咯，跟住我哋行咗勁大個圈。Great. So where is this? Where is this cupping room? 應該係前面啦。呢度影相會唔係呢度啊！我哋好靚啊！依間 Jack's Flower。呢間係 Manson Lot 華悅小食。喺邊啊 ？It's somewhere there. Oh yeah! Here it is! Cupping room! 我哋食嚟啦。冇得坐下邊。好啊！我哋用咗2秒嚟 decide， 一見到我呢個我好想食啊，跟住之後就 should we share？ Yes， 跟住食我今日嚟想食嘅嘢。好味！如果有得揀，我都係想食呢個。係咪啊？我都覺得我會想食嗰個咯。咁 OK 啦。好，嘢飲已經到咗啦，我就係飲水同埋我哋啲嘢食到咗啦。呢個就我最想，我睇咗相之後我就一定要想食嘅嘢。呢個就係嚟到，其實我想講佢都好似好好味咁咯。係。跟住而家成間差唔多成間嘢剩翻我哋咯，即係啲人走晒啦。好，剩翻我哋而家食嘢啦。食意粉先定係食呢個先啊？仲有咩啊？係 focus 咗。OK， 好。而家就跟穿嗰下。Oh my god！ 跟穿咗，成功 ，success 完成。你明唔明好有成功感嘅？以下係真係。Done，搞掂。好冇味啊？好熟啊！即係啱啱好嗰個阿伯。係嘛？好啦，我都要食啦。好，到達。都係喎，好似冇咁震喎。係睇呢個。勁 fancy 喎，整到。Are we late or something? I don't think so。唔使啦，係嘛？我哋可以入去㗎啦。你到咗啦。仲喺度執。繼續執嘅，我想影呢個先。Hi。新唇膏。好，呢個係咪可以入去啊？佢約嗰度。Hi。
呢個係鏡嚟㗎嗬，我都係，我頭先我都喺度諗緊係咪行入去咯。行咗過去。OK， 我哋行邊個 direction 啊？啊，勁靚咯佢。好啦。Oh, great! Wow. Sorry. Thank you. Thank you. 其實我睇唔到嘅，你知唔知我冇戴眼鏡？我有啊。我知道你幫緊嘅，做咩？係啦。應該11、2月先出。哦，11、2月，所以好耐。但係呢啲3、4月會出嘅，但係就驚知咩款式係太密咁樣，因為啱啱先出。呢個好正。呢個唔係指甲油咯，即係我一開頭以為指甲油，但係原來係eyeshadow 嚟嘅 eyeshadow 同埋 eyeliner liquid eyeliner。嚟嘅時候咧，有冇已經即係 feel 到我哋今次紅黑色嘅主題啦，同埋咧走廊咧有咁好靚嘅 image 回轉 makeup。好啦，我而家咧就嚟到香港大學，因為咧我就要做啲嘢，咁所以就第一次踏足呢個堅尼地城線嚟香港大學，耶！好，我哋睇一睇香港大學站先，帶埋你哋一齊嚟香港大學站。好啦，而家已經係晏啲啦。咁頭先就去咗 Revlon 個 event 啦，之後就去咗揾個朋友啦，跟住就去咗 Con U 啦。你哋頭先都睇到啲片段。翻咗屋企食飯咧，跟住而家我就出去同朋友飲杯嘢，純粹係因為我唔知啊，真係好悶，即係好 moody 啊，真係好想食薯條啊嗰啲嘢咯。應該就快嚟 M 咯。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啱啦，避咗個鏡頭嘅咁咧。我哋就去，真係我好 crave 去飲嘢啦，真係我好想飲杯 cider 啊！飲 Brothers。係啊，有 Brothers 嘅 apple cider。喺邊度有咧？我知啊。Marketplace。我都知 Marketplace 就我同你講。係。咁所以咧，我而家就好想轉彎。好想轉彎。OK，即刻轉。好想轉彎。咁咧我就係咯，唔知去邊度飲杯嘢。我電話已經唔係，我相機冇電啦，好渣喎！呢個 Canon 嘅電真係好快就冇電咯。做咩先行？哦 ，OK，right。我哋點樣都係行前有啲尖沙咀咯。尖沙咀係嘛？係咯。唔識行？你識行？我識啊，呢個行。好，我哋最尾係決定去落士佛台嘅。我哋坐低咗啦，咁咧我而家咧就喺度諗緊 between Sea Breeze 啊定係Mojito，好辛苦啊！我要諗 all night long 咯，我想講。所以而家係點解叫 all night long 就係因為我要諗個 drink 都要諗 all night long， 你明唔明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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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好奇怪件褸咧，整得好高，呢度就會好高。呢個我其中一個最中意食嘅糖就係啲酸酸嘢，唔知我真係以為我有咗。但我真係好中意食呢個酸酸嘢㗎。有咗好耐。有咗好耐，係啊！即係我由出世到而家都好中意食啲酸嘅嘢咯。Old school song， 好 old school， 好 old school。你行埋咗去先。我已經紅咗咯，飲咗一杯酒仔已經紅。係啊，唔該。我大概知我喺邊度可以揾一個花。我哋嚟到買花墟。我哋嗰個 friend 咧，佢去咗花墟度買花啦。跟住之後，我就喺架車度等佢，因為頭先啱啱見到個警車，咁就驚俾人抄牌。但係呢度係7至7嘅，咁而家係10點
27分，所以應該就唔會俾人抄牌。不過咧 ，just in case 我即架車度等佢咯，我就冇得同你哋一齊花去。不過希望我聽日會去行花市咯，唔係係聽晚或者後晚咧。已經有花市嗰啲嘢出咗嚟啦，見唔見到啊？年宵花市啊，耶！見唔見到啊？我好耐冇行過花市咯，真係好耐冇行過花市咯，所以我想星期六去行嘅。星期六係情人節，但係冇情人同我過，咁所以咧我就去行花市咯。呢件好浪漫嘅事啊，情人節去行花市。咩啊？紫色玫瑰啊？桔梗嚟啊！桔梗嚟㗎，跟住裏邊嗰啲咧都係桔梗嚟。桔梗嚟㗎，係咯。香港嘅藥房可以去到幾盡咧？就係依度有一間萬寧嘅時候，係隔一間鋪、兩間鋪，依度有多一間萬寧咯。再隔離仲有一間藥房，藥房唔係依度中間已經有一間大藥房㗎啦。其實即係其實真係得藥房、金鋪、藥房。藥房。